最近好多朋友問我多倫多有冇一啲全新嘅又抵買嘅新樓花項目，咁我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，就係位於萬錦嘅 Warden Elgin Mills 交匯處全新鎮屋 Unity Towns。只需要69萬起，咁你就可以買到一個1200尺嘅單位啦。咁69萬呢，仲要係包咗一個車位嘅。而如果你想買多一個車位呢，第二個車位係只需要加多2萬蚊嘅啫。咁呢個設計嘅風格係非常之靚嘅，係佢哋係用好多原木嘅元素啦去做呢個設計嘅。譬如係呢一個電視牆啦，咁呢個 feature wall 其實係已經係木嘅材料係已經包埋喺個價錢入邊㗎啦。咁廚房入邊所有嘅電器呢，包括我哋嘅爐頭啦、洗碗機啦，全部都已經係包括㗎啦。咁同埋就算佢哋啲用料，譬如呢個係佢個用 quartz 嘅 countertop 啦，咁呢個係佢嗰個 backsplash 啊，同埋下邊個櫃底嘅燈啊，包括呢個好靚好大嘅 center island 咧，都已經係包括咗喺個價錢入邊㗎啦。咁確實係真係已經係拎包入住，你係唔需要再自己買傢俬。咁基本上發展商已經幫你做晒全屋所有嘅好多嘅櫃啊，同埋嗰個設施已經好靚㗎啦。嗱，咁個陽台咧其實就100尺左右啦，但係已經足夠可以俾你擺個好靚嘅 sofa 啊，同埋你可以喺出邊 barbecue 啊。主人套房大家可以睇得到，都係好靚，用好多木嘅元素嘅設計啦。而另外要特別提一提，好多呢啲櫃咧，發展商其實已經係幫買家係做好咗㗎啦。哇！呢個咧房間係非常之精緻嘅。雖然大家唔好睇佢話，個空間唔係好大，但係其實佢做咗非常之多嘅收納個空間俾你哋。咁同樣就係話牆上面見到嘅櫃咧係已經做埋㗎啦。同埋呢一間房仲要有一個最大嘅特點，就係佢呢個做埋呢個 Murphy bed 嘅，就係可以自己咁樣收納張床嘅。如果你話我唔想做一個房，我想做一個書房嘅話呢，就可以將呢張床拍埋佢牆度。大家睇下，係好放好輕鬆就可以拉到張床落嚟啦。嗱，咁如果你而家都喺度揾緊多倫多一啲抵買嘅樓盤呢，咁你記得揾我啦。咁我係領風地產嘅 Hody。